後少少。企人後邊啊！企人後邊。俾籃板啊！交嘢！喂喂！做一啦！換走裏面啦！求其行過有算。29。喂，咩籃板啊？打4，要4之後，加中去2、3，你去打1，周希你幫我教球中。哎呀，南同埋啊，調位啊，調位，兩個調位，係啦。攞晒，等完射波要晒。喂，咩籃板唔夠啊？係中間幫手，OK，打開手，呢度一隻，呢度一隻，喂，上中間，係中間。喂，加速彈出啊！啱㗎啦，敏儀，路一籃側邊，加速彈出。我抽咗佢啲子路，喂，犯規啊喂！去，好啦！好啦！掟前好冇啊！開手完之後，夠快都夾唔到，都唔喐，佢冇意識埋去偷波。你淨係企喺度，人哋逼你，你去咗嗰邊，偷波啊要，匿埋啲照加呢邊啦係嘛？我睇。我喺你去邊啊？起頭，起痛啊！上一次，自己，冇諗啦，攞手。起動唔好跟住㗎，起動我都冇氣㗎。呢度啊，自己都係呢個窿㗎啦。驚啊你驚！譚浩創點會俾到佢出嚟㗎？35攞曬掟前，跑啊譚浩創！快啲！出嚟，攞出嚟！OK。Time out。做咩啦？我冇次次都要我嗌你鬧你得唔得啊？我都係咁。我叫你跟邊個啊？我哋喺第2層偷波啊！你手定我手啊？你打埋佢啦！餐都係咁嘅。出去逼啲，你同埋鍾浩希平排，然後佢交出嚟嘅時候偷，明唔明啊？攞個籃板啊，小朋友，好唔好啊？1、2、3。你啊！
你進攻犯規啦，小朋友。好驚啊！你驚你球你就帶風過去啦。OK， 1 2 3，算啦，你同佢做嘢咯，你即刻嚟嘅，你嘅皮都有攞你邊度？你嗰度啱識打。中間。開手啦，因為睇中間啊。係一路，喺嗰邊啦。Good。對。好波，再嚟。阿橋中間，一路左邊，好唔好？好講晒，但係你要逼完之後你先收。攞到未啊，彭喜信？係追啊，一路冇技巧去追啊！起頭，good，走嚟投出，叻仔。10。換啦！好，你同佢。你逼之餘，你要識得收，你追得上去，你過咗你。8秒進攻，5秒，882分。好，開手二啦！廿嗰兩分唔入，廿九嗰兩。哇，好慢啊！你跑得。好波。10。你攞住個波。你攞住波慢步。你攞住波去慢步，人哋喺後邊衝上嚟，3隻過你頭，你仲喺中距離上嘅喎，集中啦，集中啲啦，好波，單人打一，你同埋你，我喺度睇下後邊嗰隻喺度，上人把。喺度後邊，我咪講咗啦，呢度。一齊手啊！一齊，一路。楊海信你係中鋒嚟㗎，點解你唔係去攞籃板嘅？OK，廿嗰兩。
你未到嘅。好啦，人哋轉人哋進攻啦，你又未到嘅。你點都要跑入去喎，你點都要跑翻過去喎。我唔理你入唔入到波，手嘅重任喺你手上喎。你係最後嗰個喎，係咪啊？你唔可以跑得慢㗎，你一定要盡力跑㗎，得唔得？OK， 全部出嚟。你出嚟啦！可唔可以轉側邊？佢轉到側邊，佢埋嚟啦。我哋全中間，我哋由中間咁打埋佢哋三個喺快。1、2、3。做得好好啊，靚仔啊！係啊，1、2、3。粉紅色開波，粉紅色開波。時間1分鐘。走啦，子豪！走啦，子豪！余子豪！幾位？對角，對角。有係嘛？我都係有討論。乜嘢啊？日朗你？男仔唔可以再炒。唔使啦，而家真係話醒你啊！男仔唔可以再炒。喂，係咪男嘅？你摸啊！喂！講下純法咁冇講啊！聽我講嘢，男仔唔可以再炒，男仔嗰啲會炒㗎。出嚟啦！聽唔聽到啊？你摸啊！喺度。跳啊！兩球啊！10秒。5秒。3秒。喂，